喂，Hello，大家好啊，我係 Sony 啊。咁今日咧，我就帶阿 David 咧嚟到中環半山啊。咁咧我哋就會去大館，因為最近咧有個裝飾藝術嘅展覽，咁我又好有興趣咧去嗰度睇下。咁而且咧嗰度附近咧有好多特色嘅餐廳啦，又有啲咖啡啊，而且有啲古典嘅建築，最啱咧就女士去打卡㗎啦。咁而家咁曬嘅天氣啦，一係咧就橫風橫雨，咁不如咧去呢啲地方嗰度咧休閒行咧，過一個週末咧都唔錯㗎。呢度就係啦，我哋咁樣咧行上去咧就到㗎啦。我哋由中環街市出發，上到荷里活道就係㗎啦。其實咧沿住扶手電梯咧，大概5分鐘咧就到㗎啦。其實都好快嘅啫。哇，開到11點鐘㗎。咁咧其實咧係方便翻咧啲人咧嚟呢度食嘢啦，同埋飲酒嘅。呢度咧就係檢閱廣場啦。咁檢閱廣場咧四周咧有監獄啦，又有警署啦，同埋咧法院嘅。咁咧周圍咧其實都有好多商鋪啦，同埋咧食肆嘅。好，而家我哋就入去呢個當代藝術館咧，去參觀呢個皮皮洛迪嘅展覽啊！皮皮洛迪咧係瑞士嘅藝術家，佢嘅作品咧通常用各種嘅顏色、聲音同埋錄像咧，製造咗糅合光影嘅裝置。參觀者咧可以自由咧喺作品嗰度穿梭，好似被作品咧所包圍一樣。呢個作品咧好似製造一個水底嘅仙境，我哋咧就好似浸喺一個水底世界咁。數到最多人打卡嘅位置咧，就係呢個像素森林啦。呢個掛咗成3000幾盞人手做嘅 LED 燈，每盞燈咧都會整到咧好似一個珊瑚啦、水晶咁嘅樣。我哋就好似遊走於海洋之中。如果我哋企遠一啲睇咧，又會睇到一個波浪嘅圖案。Fantasy 啊！哇，啲燈不斷咁變咧，好有迷幻、夢幻嘅感覺。哦！呢個作品咧係將拍好嘅影片啦，同埋唔同嘅鏡頭咧切割成咧零零碎碎咧，擺喺成間房嘅唔同嘅部分，俾大家咧可以穿梭於咧佢嘅作品之中。呢個係底褲嚟㗎係嘛？定係內衣咧？唔知。哇！你當呢度自己屋企啊？耶！哇！我哋漫遊太空，漫遊太空，耶！呢個展廳咧佈滿晒裝置作品，想製造一個錄像同物品嘅共享空間，讓大家咧可以置身於咧佢個錄像畫面當中。去做一啲裝置嘅擺設，呢度幾好啊！有冷氣嘆，成個宜家家私咁樣。咁啊，有啲坐下休息下，睇下展品。幾得意嘅一個地方咯，我覺得。呢度咪圖書館嚟嘅？呢度呢個藝術圖書館啊，應該。我哋一上到2樓啦，呢間叫別村咖啡嘅地方。睇完展覽之後咧，我哋就上咗去呢間咖啡咧嗰度食嘢啦。
菇係咪純菇嚟？朱古力係咪？我哋而家叫咗日式炸豬排拉麵啦，仲有呢個和牛炒蛋多士。佢個豬扒幾腍，啲黃牛都好腍。但我中意個麵包甜甜地。哦，淋落去，全部都滲透晒啊！耶！我哋叫咗杯雪糕咖啡。佢個雪糕夠硬，試下先。啊，真香！唔係啊，就係佢咁好食過雪糕車好多。呢個雪糕好好食啊！但係好似咖啡唔好食。因為 espresso 加雪糕嘛，呢個係啱啱好中和咗。你想唔想試下？小朋友都食得。佢唔錯喎，你飲啊？因為隻雪糕好有奶味，所以佢隻雪糕好好食，佢啲咖啡都好食。因為要快啲食咯，所以我哋都係食完嘢先至叫啊呢杯。埋單大概300零蚊啦，整體感覺都幾舒服嘅呢度。而家我見到我哋後邊咧，呢個咧就係一個防護牆啊，就係監獄嘅咧圍欄啊。係咪好似進擊的巨人嗰個咁樣咧？你睇下上邊呢個咧就係監獄嗰個圍牆啊，所以越獄其實都唔係咁容易喎。嗱，而家我哋喺呢個廣場咧，就係一個監獄嘅操場嚟嘅，咁咧就俾啲犯人咧喺度咧放風啊，就喺呢度噶啦。其實大館咧係由10幾棟大廈咧所組成嘅，要行晒咧真係要花半日噶。有時行下都唔知自己去到邊啊，好似去咗一個迷宮咁樣。因為大館咧其實有分成有幾棟，有3、4棟建築組成。呢個應該係前警察總部大樓啦，呢個就係。即係其實呢度咧有法院啦、警署啦、監獄啦，即係咧一次過咧已經有晒3樣嘢喺晒。呢度咧都好多酒吧，都有2、3間咧係吧嚟嘅。咁其實都幾超啊！呢度都即係同朋友咧夜晚嚟呢度飲下嘢。呢度應該可以俾啲樂隊咧喺度表演。咁沿途咧都見到有好多導賞團喺度啊，應該咧可以報一啲導賞團去參觀。嗱，後邊咧就已經有個導賞團喺度介紹啦。咁我身後邊嗰個咧就係監獄長嘅宿舍啦。咁咧就係一個監獄嗰個入口咯。哇！呢個係 C 型係嘛？入冊，睇人哋去做咩？鋤地㗎啦，即係曳就會咁㗎啦。
反思一下。呢個職員嘅洗手間嚟嘅原來。哇！好搞笑喎！即係呢個唔係運嘅一間屋嘅咩？哇！好細啊呢個，好局促啊！我哋覺得如果我要運喺呢度真係好慘，我唔會辦事嘅。好焗啊呢度，好冷氣。影下啲紅磚咯，其實即係有一種殖民地嘅氣息啊嘛。好啦，今日大館嘅行程咧就嚟到呢度啦。中意我呢條片咧就俾個 like 同埋 share， 記得訂閱我頻道啊。係咁，拜拜。We've got another day to make mistakes and say sorry. There's no sense in our worry, 'cause all we can do is try our best to make